跟住落嚟我哋會做一個貓牛式。我哋大家坐好喺呢度，拉長嘅脊椎，自然嘅呼吸，做一個吸氣先。呼氣嘅時候，將盤骨推後，肚臍推後，心口推後，然後將個眼望翻肚臍，個背脊係拱起咗嘅。吸氣嘅時候，將個盤骨推前，肚臍推前，心口推前，吹上天花，眼望翻天花，有啲咬腰嘅感覺。再嚟咯，呼氣，推後晒，拱背，眼望肚臍。吸氣，盤骨推前之後，咬腰，眼望天花。繼續第三個，呼氣，拱背。吸氣，咬腰，眼望翻上天花。繼續呼氣，拱背。吸氣，咬腰。嚟多兩個，呼氣，拱背。吸氣，咬腰。呼氣，拱背。吸氣，咬腰。咁我哋就完成咗呢個貓牛式啦。嗱，跟住落嚟我哋會做一個咧坐喺度嘅操兵喎。咁呢個係一個步操，但係我哋坐喺度嘅。點樣做咧？個人要坐直。咁我哋兩隻腳咧，好一個90度咁平放啦，膝頭同腳趾同一個方向啦。咁雙手我哋就擺喺一個位置度。嗱，你可以試下咧擺幾高嘅。如果你話擺得好高嘅時候，可能你打佢唔到喎，咁可能要擺低啲。但係唔好做呢樣嘢喎，唔好隻腳用呢隻手打落去，我唔要聽到啪啪聲嘅。我哋想做咧，擺隻手喺度，係揾個膝頭哥去打隻手。我哋唔揾隻手去打膝頭哥。四號高度咧係你自己決定嘅。你隻腳遞到幾高，你隻手就係擺邊個位置。OK，大家準備咯喎，我哋曲小手踭，手掌喺個膝頭哥上高，眼望前方，收住小腹。我哋會做20下嘅，左右為之一下，即係咁樣1、1、2、2咁樣嘅。OK，好啦，如果大家 OK 咧，我哋開始啦。1、1、2、2、3、3、4、4、5、5、6、6、7、7、8、8、9、9、10、10。第二組1、2、2、3、3、4、4、5、5、6、6、7、7、8、8、9、9、10、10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會做一個膝頭哥打圈嘅動作。呢個動作咧會幫我哋係鬆一鬆我哋髖關節啦，同時間咧係鍛鍊我哋嘅臀部肌肉嘅。我哋好簡單，我哋拎起個膝頭哥，嗱，記住佢個膝頭哥打圈，我哋唔係用腳掌嚟打圈，所以咧我哋將我哋嘅集中力、注意力咧擺喺個膝頭哥上邊，就好似膝頭哥係圓規裏邊嘅支筆咁樣，然後用呢一個膝頭哥就去打圈。我哋做6個外邊嘅，6個內邊，然後就再轉腳。準備咯噃，雙手可以輕輕咁樣扶住張凳，個人坐好，膝頭哥拎起，向外邊打圈，1個、2個、3個，上下左右都有喎，4個、5個、6個。做完之後翻返嚟中間，向裏邊打圈啦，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。跟住我哋可以放低我哋右腳，跟住落嚟我哋做埋我哋嘅左腳啦。拎開我哋左邊膝頭哥，先向外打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翻返中間，再向裏邊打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慢慢放低腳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做一啲腳嗰個外展肌，即係我哋大髀外邊呢啲肌力嘅鍛鍊。咁我哋會用條帶咧
係幫助去做一啲阻力嘅。我哋條帶呢度咧揸住，先將條帶喺個大髀下低穿過去，咁上高呢兩邊咧對稱咗先。咁做好咗啦，我哋合埋隻腳，又再將佢翹多次。咁如果你翹完晒隻腳之後咧，應該兩條帶尾咧就啱啱好，就會喺個大髀上高嘅。咁我哋而家合埋雙腳，捉住呢條帶。我就習慣將手咧擺喺個大髀上邊，就手唔好喐啦。我哋喺呢度淨係將我哋兩邊嘅膝頭腳掌都唔好喐，將膝頭哥向外打開，慢慢翻嚟。嗱，呼氣嘅時候向外打開，控制住翻嚟，唔好俾佢彈翻嚟。我哋要控制嘅。嗱，如果大家準備好咧，我哋開始啦。呼氣向外打開。慢慢翻嚟1，我哋會做6個嘅，再向外翻嚟2，向外3，慢慢翻嚟3，向外4，慢慢翻嚟4，向外5，慢慢翻嚟5，最後一個我哋喺度停嘅，向外6。停喺度，自然呼吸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慢慢翻嚟。我哋完成咗呢個外肢肌力嘅鍛鍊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做一個鍛鍊我哋四頭肌嘅動作嘅。我哋會將嗰條帶咧對接。一隻手捉住個帶尾，咁呢邊開口嘅啦，呢邊係埋口嘅啦。我哋將我哋個右腳穿入去個窿度，然後咧就揾我哋嘅左腳咧就踩住我哋嘅另一邊，有少少張力嘅，你個微微張開，隻手繼續捉住條帶，大約個位置咧就會喺你膝頭哥大髀上高啦。咁如果我哋嘅右腳就圈住條帶，左腳踩住條帶，我哋嘅左手捉住個帶尾。我哋練個四頭肌點練呢？我哋係嘗試將我哋嘅右腳向前遞起，你會感覺到呢個肌肉咧會收到好實噶啦。然後落翻嚟，咁樣為之1。我哋會做6個嘅，最尾嗰個都會喺度停嘅。準備啦噃，坐好個人，我哋慢慢呼氣，將右腳提起。翻落嚟1，右腳提起，翻落嚟2，右腳向上，落嚟3，再嚟上，落嚟4，上，落嚟5，最後一個上，我哋停喺上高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慢慢落翻嚟。咁跟住我哋可以轉腳啦。條帶我哋唔使喐佢啦，只不過係將個圈喺右嘅拎翻出嚟，擺去左邊，唔係用右手捉住個圈，兩隻腳。嗱，如果你得緊同唔緊咧，就睇下呢度你個張力有幾大。如果越短咧，就越緊。咁越長咧就越唔緊嘅。右手捉住條帶，放喺右邊膝頭哥，坐好個人。我哋開始做我哋嘅左邊，準備咯噃。呼氣上去1，落翻嚟，上2，落，上3，落，上4，落，上5，落，最後一個上6，停喺上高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慢慢翻嚟，係咪覺得有啲攰咧？咁呢個咧係好鍛鍊我哋嘅四頭肌嘅。呢個練習我哋做完啦。其實我哋係將條帶咧
咁樣對接，有個圈嘅，同剛才一樣，我哋圈咗條帶喺呢度，然後揾另一隻腳踩住條帶，然後隻手喺上高捉住個帶尾。坐個人之後咧，我哋將隻腳向後伸展，去屈曲喺後邊，咁樣為之一。咁你屈曲嘅時候咧，你會感覺到呢度嘅肌肉，呢度嘅肌肉咧係會收緊咗嘅。用呢一個阻力嚟幫我哋鍛鍊腿後邊嘅肌肉嘅。好，如果大家準備好咧，我哋又做啦。我哋做6個，準備咯噃。慢慢將隻腳向後邊屈，一個翻嚟，再向後2個，向後3個，向後4個，向後5個，最後一個停留喺度，向後停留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翻嚟，跟住我哋轉腳啦，將右腳個圈拎出嚟，穿入去左腳嗰邊，右手拎帶，右腳搭住兩個橡筋帶嘅中間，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坐翻好，開始做我哋嘅左腳啦。慢慢將個左腳向後屈，翻嚟1，向後屈，翻嚟2，後屈，翻嚟3，屈向後邊，翻嚟4，繼續5，最後一個，屈向後邊停留喺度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翻嚟中間，我哋鬆咗條帶，完成咗呢個練習啦。接住落嚟，我哋會做一個鍛鍊我哋 hip flexor 嘅動作，即係我哋髖關節附近嗰啲肌肉群嘅一個動作。我哋對接之前咁將條帶對接啦。咁喺呢個窿嗰度咧，我哋用隻右腳穿入去。呢次我哋將條帶咧係擺喺我哋嘅大髀度，膝頭哥上邊嗰度，左手揸住，然後慢慢將我哋嘅帶嘅尾端咧揾隻左腳踩住。咁呢度咧，你左手捉住條帶啦，大約喺你嘅膝頭哥附近，呢度應該有啲張力會出現咗㗎啦，條帶扯痕咗嘅。咁我哋坐咗個人之後咧，我哋要做咩咧？我哋借助呢條帶嘅阻力，加強我哋hip flexor 嘅鍛鍊嘅。我哋將個膝頭哥拎起，然後落翻去，咁樣為之1，再拎起又落翻去。好啦，如果大家準備好條帶整好嘅時候咧，我哋開始咯噃。坐個人，準備呼氣上1，再上落翻去2，上落去3，上落去4，上落去5，最後一個上6，或者呢度停留喺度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落翻嚟。跟住我哋轉邊嘞噃，我哋條帶唔好喐啦，仍然揸住左腳穿入個擺呢個窿度，擺咗膝頭哥，轉右手捉條帶尾，右腳踩住帶中間個位置，形成一個張力之後咧，準備好啦，我哋開始轉我哋嘅左腳去做啦。準備呼氣拉上嚟，慢慢落翻去1，再嚟落去2，上落去3，遞上嚟落去4，
再嚟落翻去5，最後一個上嚟停留喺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慢慢落翻去。咁我哋就完成咗呢一個 hip flexor 嘅一啲強化活動啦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會做一個強化我哋嘅臀部肌肉啦，同埋個大髀四頭肌肉嘅一個簡單嘅動作嘅。我哋揸住條帶，大約係條帶嘅每邊1/3度啦。然後將條帶咧，用隻腳掌踩住中間，雙手點咧？我哋將雙手拉埋你身體呢度，手臂大約黐住少少我哋嘅身軀。嗱，跟住我哋手唔好喐咯喎，我哋眼望前方，我哋淨係靠隻腳掗條帶出去，然後翻嚟，咁樣為之1。OK， 嗱，大家要留意咧，就隻手唔好出去嘅時候拉埋出去，因為我哋隻手唔喐嘅時候咧，條帶先有個張力，令隻腳做嘢嘅。OK， 嗱，如果大家都 OK 咧，準備好咯噃，我哋將條帶拉好，手擺去啱嘅位置，望住前邊，收住個腹。咁嗰刻我哋淨係用隻腳去做嘢，手冇喐佢嘅。OK， 準備啦，我哋又做6個，向前伸展，翻嚟1，掗隻腳出去，翻嚟2，再掗隻腳出去，翻嚟3，掗出去，翻嚟4，掗出去，翻嚟5，最後一個掗出去，停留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慢慢收翻去翻嚟。跟住我哋轉腳啦，將條帶咩都唔好喐啦，就咁擺喺左腳嗰度，右腳落翻地下，手拉翻喺身體旁邊。準備嘅人坐直，收住小腹，準備開始向前掗，翻嚟1，向前再掗，翻嚟2，向前掗，翻嚟3，向前，翻嚟4，向前，翻嚟5，最後一個向前，停留喺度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翻嚟。咁我哋咧就做完咗呢一個幫我哋臀大肌啦，同埋我哋嘅四頭肌練習嘅一啲鍛鍊運動嘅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做一個坐姿前彎嘅動作嘅。我哋首先將我哋嘅右腳伸出嚟。嗱，我哋伸出嚟嘅時候咧，嘗試將個膝頭哥咧係盡量伸直嘅。如果你伸唔直嘅時候咧，坐前少少咧，可能會伸直噶啦。腳趾咧就盡量指向天嗰度，唔好向咗地板嗰度。做咗呢個之後，我哋雙手向上吸氣，拉長嗰隻椎。呼氣嘅時候，由我哋嘅髖關節開始。將個人向前伸，個背盡量係直嘅，跟住雙手可以嘅話掂落你個小腿又得，腳趾又得，盡量拉長個背，眼望住翻啲腳趾個位置。無論你係掂住呢度好，淨係掂住呢度好咧，都望住腳趾嘅位置。我哋喺度停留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吸氣翻上嚟，腳翻嚟呢邊，轉我哋腳啦，轉咗去我哋嘅左腳，又係啦，膝頭哥要直嘅，腳趾向天，吸氣，雙手向上，眼望住你個腳趾，呼氣拉長個背，眼望翻腳趾向前方。慢慢放低隻手喺度，任何位置都可以，但係個背唔好拱埋喎，拉翻直個背，眼望住個腳趾，停留10、9、8、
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慢慢吸氣翻嚟，腳收翻埋嚟。接住落嚟，我哋會做一個叫針孔式嘅動作。呢個動作咧會將我哋嘅pat pat 啦，一啲肌肉係舒緩咗嘅。我哋將我哋嘅右腳拎起，然後慢慢將佢好似翹腳咁樣放咗個右腳喺左邊嘅大腿嗰度。我哋腳眼咧唔好揞住個大髀，腳眼放喺大髀嘅外邊。留意喺地下呢隻腳趾，而家個左腳咧膝頭哥同腳趾係同一個方向嘅。跟住我哋坐直嗰日，盤骨係坐直嘅，唔好將個盤骨攣咗喺後邊。然後左手掂住我哋個腳眼，右手喺個膝頭哥上高。坐直個人兩邊膊頭平嘅，唔好又側咗去一邊或者側咗嚟呢邊。吸氣拉長嘅脊椎，呼氣慢慢由我哋嘅髖關節位置向前傾斜。嗱，你可以想像咧，你坐直嘅時候，個人好似一支棍咁樣嘅。當你傾前嘅時候，支棍係唔會攣嘅，你繼續。只係支棍係斜咗嘅啫，而我哋停留喺呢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慢慢翻嚟中間，然後我哋放低右腳。轉做左腳啦，左腳一樣啦，拎起嘅時候打橫放喺度，右手掂住腳眼，左手喺大髀上高，膝頭哥同腳趾同一方向，個人坐直好似一支棍咁樣。當你呼氣嘅時候，慢慢向前接，個感覺咧係喺個 pat pat 呢個位置嘅。所以你如果將個冇晒感覺嘅時候，一係你就係將個人捲咗後邊。一係你就可以再落深少少，眼望前方，唔好望咗下低，因為你望下低會拱背嘅。眼望前方，拉直啲你個背，停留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慢慢吸氣翻嚟，跟住放翻低我哋嘅左腳。